channel 嘅 live 都 ready 好啦。我為咗表示，即係我真係食緊飯嘅係啦，因為今日咧啱啱出完活動啊，喺 APM 度咧有個幫 Big Big Channel 宣傳嘅活動，叫做一起 download 的日子。啱啱做完啦，咁然後咧再即係做，其實個活動5點就完㗎，咁但係之後咧，哇喺邊度咁低炒喺嗰度，好，然後我就去咗同 Louisa 啊，仲有丁子朗咁樣諗住食少少 tea 嘅，咁我要講解下呢一個奇遇記先。咁話説咧做完個活動啦，咁大約就係5點幾啦，未到6點嘅，咁然後咧咁我哋好肚餓喎，未食 lunch 喎，咁就諗住去食飯啦。咁我哋嗰陣時候係喺觀塘 APM 嘅，咁樣但係我哋諗住去附近，但係又冇落喺同一個商場嘛，咁就去咗咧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 EMAX 嗰邊啦。咁揾咗間餐廳咧坐低度食嘢咧，咁然後咧叫晒餸噶啦，咁樣即係我又嗌咗個飯啊，咁嗌咗啲意粉啊，咁諗住真係準備食嘢啦，因為好肚餓啊嘛。咁同埋嗌咗個沙律嘅，咁我哋都有蔬菜嘅，要呢個吸收即係攝取多啲蔬菜噶嘛。咁於是咧坐低冇耐，咁好正常上咗啲沙律啊嗰啲嘢，咁我哋當前菜食完之後咧，咁就等咧就等住個 main course 啦，即係我個飯啊啲意粉啊，但係果然係呢一個好景不常啊，都冇人預料到呢個意外嘅發生。突然間呢個餐廳度呢熄咗燈，漆黑一片喎。咁然後問咩事啦？原來停電啦，即係啱啱好撞正呢，我哋去食飯呢間餐廳就停電啦。咁然後一開頭呢，咁都仲話可能要多少少時間整，咁因為停電嘅關係。咁但係最後我哋等咗好耐之後呢，就變成咗呢冇飯食啦。佢話廚房真係煮唔到飯，咁於是就成功，因為呢一個奇遇呢，搞到冇飯食，咁翻屋企食都唔緊要啦，係，咁所以咧，我而家真係喺屋企食緊飯嘅，因為直播食飯而家係，有朋友問我係咪冇搽唇膏，梗係啦，食嘅前梗係抹翻就啲唇膏，唔係食晒啲唇膏落肚對都唔好嘅，呢啲咁樣嘅色素，咁佢係豉油雞嚟嘅係，好啱啦，就問下大家有冇睇到今集嘅學是學非咧？我知道咧，今集學是學非咧，有我去嘗試呢個柔道同埋合氣道有糖啊！多謝你係嘅情節啊！咁記得嗰日好好笑嘅，拍呢啲即係講解柔道同埋合氣道啦。咁因為我有朋友話問我咧，喺屋企食飯都着到好似好隆重，咁因為咧我啱啱出完今日晏晝個活動翻嚟嘅，即係特登化晒妝靚靚咁出完活動，啱啱翻到嚟即係太肚餓啦，食咗飯先，係。咁然後咧嗰日拍咧其實好好笑嘅，因為嗰日係我同嘉琪拍嗰個柔道同合氣道啦。咁我哋收到嘅即係預先個 expectation 咧，我哋負責喺香港咧講解翻即係合氣道啊同埋柔道一啲即係一啲理論啊同埋竅門。咁我哋諗住我哋負責講解啊嘛，即係體驗點樣打啊點樣打咧，已經 Bowie 同埋 Tiffany 喺日本做咗，咁即係我哋可以好輕鬆啊咁樣企喺隔離咧。即係應該負責即係講解問翻即係專家們嘅知識就得啦。點知咧去到嘅時候咧，突然間就盈盈啊嘉琪一陣我哋準備咗套柔道服俾你換嘅，咁記住小心啲喎。即係點解嘅？咁之後佢就話你哋都要嘗試即係做入邊啲招式出嚟嘅就筋都未拉喎，佢而家即刻拉筋然後嗰一日就係我初嘗呢個柔道同埋合氣道啦，亦都係鏡頭度咧展露咗呢個手腳唔協調嘅情況出現咗。好彩冇乜大事發生啫，即係亦都冇乜意外發生，好好嘅，我哋做咗安全措施嘅係。睇下先。有冇 NG 到啊？柔道嗰陣梗係有啦，不停 NG。
即係要帶人哋出去嗰啲都係成日特登即係喺嗰度揾教練咧，親身教咗我好耐咧，我先成功做到啫。仲要係咧，因為咧俾我帶咧嗰位小徒弟啊、小師傅佢咧，其實已經好有經驗啦，又好有知識嘅。咁然後咧，所以其實咧個畫面睇上去咧，好似我帶佢走啦，但係其實咧佢係自己有技巧咁樣跳走咗咯。我喺中間下邊係就佢淨係話你記得做啱啲動作咁就得㗎啦。我哋嘅師傅咧係會自己就力飛出去㗎啦。咁就哦好啊，先可以成功促成到呢一招咋。哦，咁又唔係俾人扇，亦都唔係俾人擺上台嘅。咁其實係比想像中驚喜咯。咁即係一開始以為淨係講嘢悶，淨係講嘢比較悶。而家直情可以有得試埋，即係呢個柔道咁，又學多一招啦。都啱嘅，我嚟旁身幾好㗎。嗰啲咩拉住你隻手咧，你自己轉個圈咧，咁就可以解脫咧。我覺得係防狼術嘅基本嘢嚟咯。有朋友問我平時喺邊度剪頭髮喎，其實咧我又好懶嘅。通常咧女仔咧應該會少於1個月咧就要剪頭髮一次啦，但係其實我差唔多有陣時候個幾月2個月先剪一次嘅。咁而我喺邊度剪咧？其實咧我哋有 sponsor 嘅，就係 hair salon 嘅。咁我都係翻去揾翻咧，即係一直幫我整開頭髮嘅髮型師嘅。咁佢每次見到我都會鬧我嘅，因為我實在隔太耐先去揾佢剪頭髮啦。咁於是佢就問點解你記得要嚟多啲啊？咁樣好啦，我會記住，真係唔好咁懶嚟多啲揾你剪頭髮噶啦。因為話說我個頭髮其實染咗新嘅顏色啊，有冇人發覺到啊？佢變咗做淺啲嘅啡色咯。我淨係冇人知，因為我染完第2日翻去都冇人覺得我染咗頭髮啦。不過唔緊要，咁你真係染得好自然咯，係咪？有冇人發覺我染咗頭髮嘅啫？其實，好真係冇人發覺嘅其實即係今日咧學是學非咧，我個 ending tag 咧嗰個 get 咧，即係話聽日未10號咯，有冇人 get 到啊？今日其實真係啱啱好，今日係7月9號，聽日就係7月10號啦。我哋嘅 writer 真係叻嘅 Jack， 咁就俾翻啲 credit 佢啫。佢真係寫份稿出嚟咧，我哋第一次睇嘅時候都唔明㗎啫。點解話聽日就係10號嘅？你又知聽日會好天，咁原來咧佢同我講話出街嘅日期係7月9號喎，我哋安排喺，咁所以聽日真係10號啊，係喎。通常我嘅髮型係自己話要咁剪啦，定係髮型師幫我設計嘅？我哋會有溝通嘅，咁即係大部分嘅時候我都俾我嘅髮型師咧，即係主理嘅，咁因為我要信得過佢專業意見㗎嘛。啲 highlight 嗰啲都係我幫我決定嘅，我都覺得染出嚟幾好睇。有人問我今日個妝好似啲唔同，係因為今日個妝咧係我自己化嘅。有陣時候我都會自己化妝嘅，即係除咗返公司之外，咁可能有陣時候咧會感覺唔同咧，咁就應該係好啦。我擺高啲，就係我嗰日應該係自己化妝啦。OK， 我覺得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化咧係 casual 出去玩咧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始終覺得咧有陣時候專業上映嘅咧都係交翻俾公司專業嘅化妝師啦。但係有陣時候咧，你睇學是學非嘅一啲外景咧，如果你見到我個妝感覺唔同咗咧，咁一定係嗰一日咧我自己化咗妝啦。有好多朋友今日都去咗 APM 揾我哋啊！今日 APM 都真係好熱鬧，因為我哋有好多 artist 啊、歌手啊都出咗去宣傳呢個 Big Channel。有冇人經過見到呢？今日個頭好襯條裙喎，有朋友話多謝啊，因為今日個頭我都係我特登諗過嘅點樣襯條裙，我見條裙即係個領咁高咁，咪紮翻起佢咯。有朋友問我有冇學過化妝，其實真係冇喎，一直以嚟都係自己自學咯，所以唔專業咯。我都有諗過出去學噶啦，係學翻啲真係可以上到鏡嘅妝咯。所以呢，有陣時候你哋即係你們呢嗰位朋友，即係邀請我呢，例如分享下啲化妝技巧或者
或者開啲makeup tutorial 教大家咧，我覺得有啲慚愧咯。始終我冇受過呢個正統專業嘅化妝訓練啊，或者課程咁樣，好似真係 share 翻我平時化自己 casual 妝嗰啲咧，我覺得真係又冇乜太有資格。係，我決定睇下有冇去揾翻啲化妝師嗰啲，真係拜師學下藝先得。有朋友問我平時喺屋企做咩喎？咁首先第一樣梗係食飯啦，係咪先？係。仲有啲咩瞓覺啦？咁如果留喺屋企嘅話，我通常都好 chill 嘅，睇下電視啊，打下機啊，同我兩隻狗仔玩啦。我兩隻狗仔唔出街嘅，佢淨係留喺屋企，咁話會喺屋企陪佢哋玩下。睇下先。我聽音樂睇書係啊，我通常啊睇書嘅話都係臨瞓啦，啱啱好睇一兩個 chapter 咁就瞓得着㗎啦。有朋友問我喺屋企喺邊度，我喺屋企啊，即係有朋友咧問我有冇兄弟姊妹喎，咁我一個咧細我對唔住。細我4年嘅細佬嘅，而佢就坐喺呢一個鏡頭嘅對面，係，然後佢係咁而家打晒手勢話千祈唔好俾佢上鏡，因為佢生性有啲怕醜，係，都啱嘅係，始終佢年紀仲細，揾日等佢大個啲先帶出嚟同大家見面啊，之後大家可以介紹下女朋友俾佢啊，因為佢到而家都未有女朋友，而家坐喺對面老啤緊我，即係好想衝嚟打我。所以我靠你哋保護我㗎啦，即係睇緊直播嘅觀眾們。如果咧我而家我對面嘅細佬咧，因為我喺度爆咗佢呢個咧仲係單身冇女朋友嘅事實咧，要出嚟打我嘅話咧，咁你哋要做證人保護我啊，知道嗎？係，同時都可以即係多啲咁樣推介下有冇合適嘅人選俾我細佬。佢今年19歲，睇下先，好，兩邊問問先，有冇習慣食飯飲嘢？我知道啲朋友咧中意食飯嘅時候咧飲下汽水啊嗰啲嘢，咁唔係好健康。咁我頂多都係飲湯咯，又係有媽媽煲嘅即係愛心靚湯咁樣。呢個我會即係一定要飲咯，食飯如果有湯好緊要咯。睇下先。有朋友問我有咩皮膚嘅保養心得，我嘅皮膚保養哲學咧就係 less is more 嘅。咁咧其實咧即係點樣咩意思咧？就係懶一個字，就係將呢啲護膚步驟咧成日省略，有幾慳得幾慳。咁樣咧，例如沖完涼咧冇計啊，因為咧我近排啲皮膚咧變得好敏感啊，咁所以咧我都唔太習慣咧擺好多護膚品啊等等嘅嘢咧，或者做太多步驟，咁我驚刺激到佢嘛。咁所以我通常都係咧，例如咁但係落妝啦同埋洗面咧，咁呢個要做得好徹底嘅。咁就係咧，我知有啲朋友啊。有啲朋友，如果嗰位朋友喺度有聽我嘅話，成日問我：哎呀，點解咧我啲額頭啊、皮膚上面好多暗粒咁樣嘅？咁我就問佢：咁佢要化少少好淡嘅妝翻工嘅，咁即係都要化妝啦。咁我咪問佢：咁通常呢啲都係話唔夠乾淨嘅啫。咁你有冇落妝好乾淨啊？佢話有㗎，我用晒卸妝油落㗎。咁所以我問佢：咁你卸完妝油之後用咩洗面嘅？都話吓？唔係卸完妝就得㗎啦咩？仲要再洗面嘅咩？之後覺得真係暈低咗係。其實我覺得咧，如果唔啱嘅話就戴翻頭盔啦佢。就係落完妝，即係無論你用落妝油啊、落妝水啊，我都唔知仲有啲咩落妝啦。咁都記得要再用即係洗面嘅產品，洗面奶又好啊，洗面泡泡又好啊，咁樣。再洗多次面咯，咁樣先徹底清潔到。咁好啦，洗完面之後我就用爽膚水，即係嗰啲化妝水嗰啲咧，咁樣好基本咁幫皮膚保濕咧，咁我就收工瞓覺啦。咁頂多係每日起身即係要翻去做嘢就要化妝啦。咁為咗一個妝貼啲啦，同埋保濕啲咧，咁就每朝即係上鏡前都會敷翻個面膜咯，敷翻個 paper mask。咁喺敷嘅同時咧，咁會攞支按摩棒按摩咯，因為一路敷一路按摩咧，我覺得佢吸收得好啲嘅，認真。咁同埋又可以幫手朝早去水腫啊嘛，咁樣
誒、就係咁樣咯。咁之後敷完又再搽翻啲toner 爽膚水，咁幫佢保濕咧，咁就可以搽 base 啊、上妝嗰啲咁啦。就係咁啦。咁頂多就係例如有朋友問我咧，每一日咧即係帶妝幾耐，即係我要化住個妝幾耐都長時間嘅。咁就由朝開到晚，咁中間咧會出面油啊，又會乾。咁我一定會帶住支保濕噴霧咯。咁因為易啲補妝，即係我覺得咧成日如果例如話化咗個妝出咗面油咧，然後再即刻咧補妝嘅時候咧，搭啲粉上去咧，咁即係有粉啦，有面油啦，再加粉啦，好似三文治咁樣啊！咁所以咧，我一定補妝前咧，我會用保濕噴霧，即係噴一噴翻塊面，再引翻走啲水咧，好似即係 at least 即係清一清潔翻表面上啲塵啊、啲油啊，咁先再搭啲粉上去咯。如果唔係嘅話，我都會覺得咧，再搭上去咧根本都唔貼啊，係。大約嘅心得係咁樣啦，係。我唔係左腰啊，我右手嚟嘅，係右手揸筷子。然後有朋友話我嘅揸筷子手勢係唔標準，唔緊要，我即刻 switch 翻呢一個標準模式，然後去到用標準嘅揸筷子手勢呢，就揸唔到啦，盡量啦。都會嗱，呢我記得呢個係正確嘅揸筷子手勢，淨係喐上面啊嘛。但係我係要訓練多啲啲咯。好，睇仲有啲咩問題先啊？有朋友話我幾歲？我今年23歲，我過咗生日冇耐啦，係。有人話女人呢，一講起即係化妝保養嘅嘢呢，即係可以講唔完，都係㗎。雖然不如唔好淨我講啦，你哋有冇啲咩你哋保養皮膚嘅心得可以話俾我哋聽咧？但係如果大部分都係男觀眾嘅話，我都可以講其他嘢嘅。有朋友問咧，我幾時拍劇喎？我話即係你講得啱，我聽日翻去就會即係公佈到底新劇嘅造型係點啦。咁我好開心啦，有份參與即係嚟緊一套新劇叫做《果欄中的江湖大嫂》咁樣咧。咁我喺入邊咧都會有一個角色嘅，咁樣就大約個造型啊或者背景係點咧，聽日就會有個記者會公佈噶啦。咁所以咧我都好期待聽日可以有一個新嘅造型見面，因為咧我呢個新角色咧成個性格啊同埋造型嗰啲我覺得同我平時一定有好大嘅唔同啊！即係出嚟嘅話都應該隨時會有哇嚇大家嘅，即心諗呢個係咪馮盈盈啊咁樣嘅感覺嘅，係咪講到好似好有神秘感同埋會好爆呢？咁所以呢，睇下聽日會唔會有冇啲相關消息出嚟，咁大家可以見到到底我新劇個角色啦係咩啦，做咩嘅啦，個樣造型係會點樣嘅咯。有位朋友話：同你的講又唔 show， 之後我睇唔到佢講咩咯，係。有朋友係，睇下先。係，有位朋友話係咪聽日要做手術啊？好希望可以得到我嘅祝福喎。好啦，咁我哋喺度祝你呢，就聽日手術一切順利啊！身體健健康康。咁希望你一切 all the best。一切順利冇事嘅，係放心啦。我有其他餸嘅，但係我食埋嚿雞先，因為呢嚿雞髀係我細佬啱啱夾俾我呢，叫我塞住我把口呢，唔好再講佢啦。係佢已經真係好想衝上嚟揞住我把口，但我全靠有你哋保護照住我咋，係咪？有朋友想我哋喺學是學非入邊教下點樣令到生鏽嘅銀仔還原喎。咁我相信呢一位朋友應該有好多生鏽咗嘅銀仔，唔知大家有冇差唔多嘅問題呢？喂，好喎，大家不如寫低，即係你哋有啲咩我哋想我哋教啊，我哋都想知呢。其實你哋仲想我哋探討呢邊一方面嘅問題啊？例如會唔會話啲飲食上啊，或者好似呢啲咁樣嗰啲少嘅日常生活會遇到嘅嘢，生鏽嘅銀仔還原啊！我諗起一啲 reaction 係可以咁樣還原翻咯，但係我哋睇下有冇可能做先。洗銀水 OK。有人提我唔好成日講個係字喎。
係冇嘢啦，係，有朋友話我應該介紹 Tiffany 俾我細佬，咁係對唔住啊，我細佬咧夠唔夠 Tiffany 高咧？呢度要執着下，我哋再諗諗，係有冇其他人選啊？如果係呢方面，我都唔好意思講出口啦。係我哋諗下有冇其他人選啊？係有人問我用咩手機嘅 wallpaper， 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但係最慘咧，我而家部手機咧做緊呢個直播，所以係睇唔到嘅。但係我手機嗰張相咧，每人咧見到我每次即係經過啦，見到我個電話啦、個 wallpaper 啦，都會問：咦，呢個係咪你嚟㗎？因為咧嗰一張相咧就係我當年去加拿大 exchange 嘅時候咧，一頭金髮嗰個 look 嚟嘅。咁樣講起即係點解我之前會染咗一頭，即係參選港姐之前呢，曾經有一段時間呢，係個造型係一頭金髮啦，再加髮尾有呢個 shocking pink 嘅 highlight 啦。咁其實嗰陣時候呢，係咁啱呢，咁我就準備去呢個外國即係加拿大 exchange 啦。咁樣呢，我覺得係呢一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嚟嘅。咁即係我都係第一次即係離開屋企啦，離開香港啦，咁去外地生活啦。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喺香港度讀書㗎嘛，咁然後我就覺得咁係時候可以做一啲呢，即係呢啲簡直係青春歲月到不得了嘅事。咁我就去染咗一頭非常之 colourful 嘅顏色咧，就覺得呢咁樣，因為呢坦白講我都知道呢，即係染到個頭金色呢，喺香港嚟講呢就比較少見嘅。咁所以呢，我就覺得咁就趁我去外國嘅時候可能會比較常見啦。但係點知我染到個頭呢，咁 colourful 佢呢反而好似真係太 colourful 咧，都冇乜外國人係咁嘅色喎。但係唔緊要，佢哋好 appreciate，因為咧，我記得我頂住呢一個金髮啦，加粉紅色嘅 highlight 髮尾咧，去行喺街度嘅時候咧，都遇過好幾次咧，有啲咧外國嘅女生們咧，都會突然間截停我，就嗰時咧就突然間嗨我，搭我膊頭。然後就問，即係佢哋就會話，即係你個頭好靚啊，個 colour 之後染得好靚喎，係邊度染㗎？咁我又話翻俾你聽，係我自己，其實我唔喺度住嘅，我嚟 exchange 嘅，我自己空餐喺香港度染嘅，咁所以咁然後我會好興奮咁捉住佢哋咧，同你講，但係因為嗰陣我記得遇到佢哋嘅時候咧，我個髮尾嗰啲 shocking pink 咧，其實喺我染完嘅頭一個禮拜之後咧，已經開始變咗啡紅色咯。咁我就會係咁捉住佢哋講咧，其實咧你睇下我個頭咧，我嗰啲金色咧係bleach 咗2次嘅，咁但係就冇再即係加色嘅，佢 bleach 完2次咧就會自己變黃色㗎咯喎。然後我個髮尾咧其實唔係啡紅色 highlight 嘅，佢本身咧係一個 shocking pink，即係再出嚟個效果係比較 cool 啲嘅。咁但係而家甩咗少少色嘅啫，咁然後我係咁去捉住同佢講話染2次就得㗎啦，咁樣漂2次就得㗎啦，然後咧再髮尾 highlight，但係咧都用咗個4-5個鐘染㗎，咁佢哋好似之後就唔係好想同我傾偈，之後就會走㗎。因為佢哋會覺得我好似突然間變得好狂熱咁介紹自己個頭，咁其實我係好 proud of 我當時嗰個髮型嘅，咁所以咧我咧 exchange 完咧翻到嚟香港咧，我都初期其實都冇染翻去做黑色，咁但係咧我發現我頂住個金髮咧去上堂，特別係上 lecture 咧，明明成幾百人咧，但係個老師都好中意的我起身叫我答問題喎，咁因為可能我比較 eye catching 啲啩，咁我覺得咧呢一樣咧有啲困擾。咁所以最後都係決定染翻去深色，染翻深啡色啦。咁所以整個呢一個染髮嘅故事就係咁樣啦，係。咁有朋友問我咧，當年喺加拿大邊度 exchange 喎？咁我係去咗 UBC 度嘅。即係講起又講咧，即係話説上個禮拜開呢一個後生仔傾下偈咧錄影嘅時候咧，咁啱啱好嗰晚咧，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嗰一集咧，就係有呢一個 May Yan 上嚟做特別嘉賓，然後 May Yan 係喺呢個 UBC 畢業㗎，咁即係算啦，我都係去 exchange 嘅，咁但係咧，即係我哋曾經都喺同一個校園度出現過咯。真係緣分咯，係有人竟然提議話學是學非可唔可以用科學去講解啲靈異事件？睇嚟大家對靈異事件都好有興趣喎。請勿開燈
請勿關燈，請勿開燈。對唔住，即係自從呢個請勿關燈，請勿關燈係完咗之後呢，大家都好想繼續睇多啲靈異嘅嘢啊。咁但係呢，其實呢，我哋學是學非呢係專做俾小朋友睇嘅。你睇翻維基呢個介紹呢。即係對於我哋呢個節目咧，好 official 嘅一個講解咧，好似話過咧，我哋嘅節目其實咧係一開頭咧係諗住即係針對小朋友、兒童觀眾們嘅。咁我擔心靈異嘅事件咧太早咧，咁俾佢哋接觸到咧，咁樣會影響佢哋嘅身心發展啊！即係細細個嚇親佢哋，搞到有陰影就唔係幾好啦。所以我哋都用翻科學嘅角度再驗證翻。咁我哋可能但係有你呢個建議，我哋盡量啦，睇下點樣可以即係健康得嚟，又唔好嚇親小朋友們咁樣滲少少。一啲解釋下靈異現象嘅事咯，係。做咩啊？有人要個表演倒立喎，我唔識喎，我仲食緊飯添，好難做喎，食住飯嚟倒立，係會嘔翻出嚟嘅喎，係有朋友都話我啲飯係咪凍晒啦？都係嘅，我掛住同大家傾偈都唔記得咗食飯，飲啖湯先口渴。請勿開燈，好似將請勿關燈成個故事咧調翻轉咗添，唔好意思，係。有朋友問我而家喺邊，咁我而家繼續講多次，都係我屋企嘅，呢個係我屋企嘅其中一個好招牌嘅綠色窗飯廳背景。我而家好似覺得自己拍緊劇咁咧，會有啲場景嘅就有啲場景嘅。咁呢個綠色景咧，即係話我喺飯廳。如果見到銀色嘅窗簾幕咧，就真係我喺自己間房。咁如果兩個都唔係咧，咁即係我出咗街，係。有朋友問我做緊乜，其實我應該食緊飯嘅，咁大家決定轉咗做專心傾偈，係。有朋友即係，咦？有好多朋友都好想聽我唱歌喎，一定好念念不忘我過去幾次把 Lady Gaga 唱歌嘅表演啊。但係今日我決定都係留翻啲精力先，因為過咗成日咧，真係有啲攰。你知啦，即係要表演 Lady Gaga 嗰啲感情啊嗰啲嘢咧，好用力嘅，特別我仲會好用力咁樣去表演。所以今日咧暫時應付唔到，因為飯都未食完啊，實在沒有力啊，係咪先？咁所以咧我決定今日咧暫停呢一個Lady Gaga 嘅模仿 show 一晚啊，係。有朋友話我好似肥咗喎，咁其實係啊，咁我覺得都係好事嚟嘅，因為咧由好耐之前咧，特別係選完華姐咧嗰陣時候，又去到呢個人生最低點體重嘅時候咧，咁就好多朋友都建議我，你不如增翻少少肥，咁睇落去咧有肉啲咧，感覺都會可愛啲、圓潤啲、有福氣啲嘅。咁所以我為此咧亦都好努力咁樣，而家都總算有啲成果啦，咁樣係。咦？你哋又話近排興呢個有肉地同埋微胖女生嘅，咁我覺得有肉啲嘅，好多人見完我都話而家感覺健康啲，即係睇落去即係可愛啲嘅。以前真係太瘦啦，咁我會 keep 住嘅，因為我呢個完全唔需用心戒口同埋減肥咧嘅生活，實在過得太爽啦，亦都冇乜動力再減肥啦。我唯有希望咧。後邊希望係點呢？我嘅計劃就係，如果後邊咧可以有多啲工作嘅機會啦，即係等我忙啲啦，即係又可以賺多啲錢啦，咁我就自然會瘦落嚟噶啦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嘅減肥計劃呢，就係希望有多啲工作啦，咁等我就可以忙啲，自然瘦落嚟咯。Instead of 咧努力節食減肥咯，咁所以我繼續食飯嘅，亦都唔會話，亦都唔會為咗節食而唔食晚飯嘅係。有朋友問我而家係咪戴住箍牙套喎？唔係啦，食飯唔戴得噶嘛，係。睇下先，有朋友送我禮物啊，喺 Big Channel 度，太好啦，係。其實我都唔知道有啲咩禮物可以送嘅，因為我so far見到嘅禮物咧，就嗰間 Big Channel 上面可以送嘅禮物咧，我so far就見過有呢個珍寶珠啦。有蛋糕同朱古力咯。其實又有禮物啦，但係其實我都唔知仲有啲咩其他禮物㗎，係。我唔知咧，會唔會有啲即係咧送咗咁多甜嘅嘢食啦，即係又有糖啦、朱古力啦、蛋糕啦，其實有冇鹹嘅，即係例如燒雞啊、牛扒啊嗰啲。
咁好似有啲太過分啦。咁亦都咧，我媽都係咁用顏色話俾我聽咧，你可唔可以快啲食飯？咁你可以快啲收台同洗碗。咁樣咧，亦都見到咧都開咗差唔多半個鐘嘅 live 咧，咁係時候咧，我哋應該要同大家講聲拜拜，然後我就繼續食飯啦。咁或者睇下食完飯之後有冇機會可以再同大家開 live 見面啦。咁亦都祝各位今晚即係禮拜日晚啦。雖然我頭先喺今集播放咗出嚟嘅學是學非度呢，咁就好盡忠職守咁樣提醒大家，聽日記得要返工啦。咁但係算啦，我哋好好地迎接呢一個星期一啦。我知道總有 Monday Blue 嘅，咁但係算啦，我哋當新一個星期一，新一個星期嘅開始，我哋努力做嘢，等到禮拜五嚟，咁就可以去玩噶啦，耶！係有朋友係咁話叫我介紹煲兒俾我細佬喎，唔知呢，要睇煲兒嘅意見係點啊？係始終我細佬即係年紀比較細，我係擔心我細佬唔夠成熟呢，講嘢仲好似小朋友咁樣呢，會同煲兒溝通唔到。你知道煲兒係一個好有深度又好有內容嘅一個文藝女生嚟㗎嘛，我係驚會悶親佢咯，反而係咁好啦，咁所以咁我都繼續食飯先啦，喺度祝大家晚安啦。係冇啊，我媽係咁叫我話佢要趕住收台洗碗啊，即係叫我快啲食完啦，因為得我一個未食完飯咋。好啦，拜拜，拜拜。